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Evan。今日就係我嘅酒肉朋友嚟韓國嘅第一日，真係啱啱先到我屋企。今日係星期六嘅夜晚，咁所以我哋諗住食完韓燒之後，睇下會唔會機會去飲酒。坦白講啦，我自己對於飲酒咧唔係超級好飲酒嘅，即係飲酒係有一個 optimal 嘅 level， 佢去到某一個位咧，個快感會突然間消失，然之後就好辛苦，你要好好咁樣控制嗰個力度，你先可以令到飲酒成為一個快樂嘅事咯。因為而家就係9點，所以我哋就快啲填飽咗個肚。唔好咁得嚟啊！韓國嘅韓燒真係貴極有個譜，同埋一個肉啦，佢都係85蚊港幣左右。你兩個人食嘅話就200蚊，非常划算。咁話說咧，我去剪頭髮嘅時候，我個髮型師就同我講話，Evan C，你最中意嘅嘢食係乜嘢啊？韓國嘢食，我係完全噏唔出。跟住佢就好失望，就問我，韓燒咧點解唔中意韓燒？我覺得最特別嘅可能就係佢韓國嗰啲醬，但其他嘅話，你話我喺屋企做唔做到咧？我覺得都做唔到。以前嘅人冇雪櫃，咁所以有好多醃製嘅嘢，令到佢嘅營養都繼續 keep 咗喺度，都唔會令到啲食物腐爛嘅。我對上一次飲酒應該係2個禮拜前，本身要講話可能幾個月之前，但係突然間醒起2個禮拜前。1個禮拜都冇乜感受到幸福嘅感覺，今日終於有啦，好開心。早晨大家，今日係朋友嚟嘅第一日，都係星期日，所以時間都幾多。琴日係冇去飲酒啊，爆晒底啊！11點嘅時候就覺得好凍啊，不如唔好出去。係咪年紀大嘅關係所以搞到咁樣？朋友嚟韓國嘅話，我屋企嘅廁所永遠都係朋友優先。你沖涼啊、get ready 啊，都係俾佢哋用先，都係用一個主人嘅身份去對待啲 friend 會好啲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而家就啱啱 get ready 出發去望遠一間我好中意嘅 cafe，因為我朋友好 insist 佢一定要食 brunch。我覺得喺韓國裏邊嘅 cafe 佢哋都係偏甜嘅。望遠基本上係變咗我朋友每次嚟韓國必去嘅地方。佢哋嗰度嘅 cafe 頗為不錯嘅。呢間 brunch cafe hill 喺度有啲 spaghetti 全部都係好有韓國特色，雖然個口味應該係重少少嘅。韓國呢度好多都係有啲白雪雪再加 poster 咁。點解呢個 salt dip 出嚟佢咁樣嘅？牛油咯。好唔好飲啊？因為佢將自己個台擺喺人哋個台度，好自私嘅女人啊！其實因為喺韓國我已經飲咗太多次咖啡，我冇嗌嘅，係我朋友嗌嘅，係我哋飲一啖。特別呢個係 butter 嚟嘅，一般。我喜歡。我中意小清新嘅嘢。有呢個 roasted chicken 同埋呢一個 spaghetti 加埋 salted cream， 加埋一個甜品就啱啱好2個人夠食啦。同埋佢啲醬汁真係好多喎！我哋2個人嗌咗咁多，佢嘅signature strawberry toast。我個 friend 話啱啱佢話要增肥，因為佢喺地鐵度俾人撞死。食得，雖然我就嘢食唔係好高要求，好然食到啲精緻啲嘅嘢食，就覺得好開心。Hello， 我哋而家嚟到聖水洞。咁聖水洞都係潮牌嘅集中地啊！不得不說，韓國人嘅包裝能力都係好高。雖然好多人話韓國嘅人睇落去好似一模一樣啦，一樣嘅髮型，一樣嘅顏色，但係嚟到聖水洞真係會睇到好多唔同嘅打扮，對於唔同服裝嘅接受程度都好高，好多意想不到嘅元素，大家都可以用喺度，又覺得冇乜問題，冇乜違和感。人來人往。聖水洞以前係一個工業地區嚟嘅，就漸漸地有好多潮牌集中咗喺度啦，而且再改裝成個地方，咁所以就變咗而家呢個面貌。睇下大家，唯一一個敗筆嘅位就係呢度嘅店好多都係要排隊等候咯。韓國人對於排隊呢樣嘢同香港嘅接受程度都差唔多，排幾耐都得㗎，每一間店都係排大長龍。仲有大名鼎鼎嘅 Dior 打卡地。好靚啊！而家好多店櫻花嘅打造咯。in case 有攞嘢飲嘅話，就可以俾你擺喺呢一度。完全唔識開人哋嗰啲嘢。雖然我對化妝品冇任何知識，同埋開始有啲粉嫩咧嘅顏色。點樣用？點樣用？鋪晒嘴。即係用手。哦，佢係攞個棉花棒。發現咧，呢啲店咧通常都會配置一個靚仔喺出邊。韓國人真係好識做生意，完全係捉緊咗市場動向，捉緊咗女人係中意靚仔嘅心態。啊！呢度嘅裝束潮唔潮先？我到而家都唔知呢個 brand 點讀咯。Armand， 成日叫佢 Mom。冇錯，我哋都加入咗排隊大軍嘅一員。係咪同香港平少少？但我覺得呢個啤啤熊都幾得意，成功消費咗。
大概500尾嘅。下一站我哋而家就嚟到首爾林，其實首爾林同聖水喺附近啊，行兩個街口就到。每次嚟首爾林我嘅心情都唔錯，因為你會喺呢度見到形形色色嘅人，佢哋唔係好似城市裏邊咁緊張啦，有野餐啊，有放狗啊，有好多拍拖嘅人。呢度嘅四季景色咧都有啲唔一樣，不過咁啱咧3月到4月就真係枯木嚟嘅，好多唔同野餐啊、遛狗嘅人都喺度。因為有好多朋友都有同我講過啊，其實去旅行唔係去某個地方令佢哋好雀躍，而係離開香港。加上香港生活節奏比較快，所以如果去一啲同香港節奏唔一樣嘅地方，我諗我個 friend 都會幾開心。我哋而家啱啱坐低咗，而家就要捉緊時間。當我個 friend 喺度休息緊嘅時候，我就要開始剪片。冇錯，去旅行嘅時候我都有帶電腦出嚟 ，in case 有咩空閒嘅時間我就可以剪片啦。畢竟其實3、4日要出一套片，真係要不斷地去剪咯，都要繼續努力工作。呢個大片美好嘅景色之下，繼續剪片，歲月正好嘅感覺。哇！佢張電話好 Q 啊，唔知呢個係咩品種。Hello， 大家見到呢度有一個牌啦，成條路都係呢個牌嘅話，就係江南嘅標誌。坦白講，我去江南嘅次數都真係唔係好多，我諗我1年都大概只係去到4、5次啊。然後有朋友係住呢頭嘅，每次係佢屋企，我 feel 到可能呢度嘅人比較有錢啦，同埋富裕少少，你會 feel 到好多時候街上嘅人全部都係上班族。另外一就係我對於能量氣場呢啲嘢咧，好容易就可以感受到。我 feel 到呢度嘅人咧，比起雲大同埋新村咧，係冇咁快樂情啊、表情啊，都比較嚴肅少少。江南呢邊嘅酒吧就比較多，所以如飛鏢我都好少嚟呢一邊啦。我哋而家就等緊條村炸雞啊！講起炸雞，其實我都有一段故仔嘅。以前學緊韓文嘅時候，我記得我有個中國同學啦，當時個老師咧就問：啊，你哋最中意韓國咩嘢食啊？個中國同學咧係一嘢就講話我中意韓國嘅 chicken。老師咧係完全唔知俾咩反應佢咯。我話啊，中意炸雞，的而且確韓國嘅炸雞係比較鮮嫩少少，食落去就係真係好味少少。條村炸雞基本上係我所有朋友嚟韓國嘅話就一定會去食嘅。Yes。食炸雞一定有啤酒。我哋嗌咗呢個大蒜炸雞同埋辣雞一半半。真係韓國啲街係亂少少。最後一站我哋嚟到 Olive 街，話咗每一個 friend 都一定係會買呢個護髮素。follow 呢個 event 就有 free gift 啊！即刻 follow 啊！使用腦啊！開唔開心啊？開心。今日全日都冇動動眼喎。我發現佢嘅身體係越嚟越大，睇呢個 proportion 係人類完美嘅比例，因為頭部實在太細，而身體太大啦，簡直係理想型。我而家翻到屋企準備睇電影。今日行程就大概係咁樣。雖然我哋12點先開始出發，但係簡直行咗萬里路。而家終於有時間可以休息下。今日雖然玩咗一日，但係聽日終於開始回歸工作同朋友旅行嘅一個 balance。如果大家中意呢一個 video 嘅話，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comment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